家好，我係小豬豬。OK， 你唔好嘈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葉仔先生。咁呢條片已經係大概8月10號左右噶啦。咁就係唔知道呢條片我拍嘅時候係8月9號，咁唔知呢條片係幾時出，就睇下我剪字幕嘅時候剪得快唔快啦。俾我睇下係咪呢個？應該唔係呢個。啊，好熱啊！而家，咦？OK， 之後慢後應該唔係喎，應該唔係。啊，我睇一下，開始排隊，應該係呢個啩？樂園應該係呢個。我記得，就係呢個。之後，我記得嗰個係藍色嘅，唔係故事會講緊我的，就係呢個。OK， 單人遊玩。而家天氣真係越嚟越熱啦！哇，重嚟啦！好，咁我就從頭跑過啦。好啦，我都係慢慢跳啦。但係我開個風扇。
單啊！哇，咁都得。OK，呢邊，再呢邊，再呢邊。果然係喺方塊上面出世。哇！咁都跌唔死。喂！仲有冷卻時間嘅。哇！有啲啦。咁都得嘅。呢就重複一件事就跳咯。咁我而家去睇下佢哋呢啲新出嚟嘅小彩蛋。咁呢個波依然都係一樣，佢根本擋唔住啦。呢個係咩？坐低喺呢邊。有咩用啊？哦，我明啦，明啦。演唱會啊，呢個係。哎呀死啦！你哋嘅歌手周深，佢要爆炸啦！終於變翻嚟。
OK， 呢個摩天輪都變咗啦。來不及啦！來不及什麼？來不及乜嘢啊？誒，好似比以前快咗少少喎，唔知係真嘅定係假嘅咧？就係好似比以前快咗。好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就到呢度啦。咁就多謝大家一直對我嚟嘅支持，俾我達到而家差唔多20訂閱。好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